其實呢個世界好唔公平嘅，咁就有啲人要用好耐時間去學一樣嘢，有啲人一出世就識㗎啦。咁周杰倫就係屬於嗰種，望住佢，我覺得點解有啲人咁奇怪嘅咧？咁唔係話奇怪就等於叻嘅，唔一定叻嘅。咁但係如果奇怪而又叻的話，咁都幾好睇嘅。我覺得應該可以咁講嘅。對上一次我見到有咁嘅天分嘅演員，都可以講得上係鄭秀文啦。再對上一個呢，就係袁詠儀啦。再對上一個我都可能未識睇戲啦。有啲人係咁嘅，即係一埋位就識做戲㗎啦。佢係一個幾純真嘅細路嚟嘅。其實佢幾似劉偉強嘅，都係心智唔係好成熟嘅人嚟。我覺得幾啱做呢個角色啊。其實